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美好人生研究所。你好啊，雪梨姐。你好，威哥。我哋今集又見面啦。我哋今日又同大家研究啲咩咧？今日啊，呢個課題咧，喺現今呢個社會咁多壓力嘅社會咧，好重要。講到好似好特別咁樣喎。係啊，呢個 topic 真係人人都會有嘅情緒。OK，呢個情緒啊，都真係值得大家研究下。係啊，嗱，咁情緒係成日都聽啊，呢個世代而家係咪？係咪情緒病啊，情緒乜情緒物，哇，會影響啲乜？咁究竟情緒係一樣咩嚟咧？會影響緊我哋人生裏邊有啲乜嘢嘅情況咧？即係其實我哋今日第一日，即係而家同大家研究咧，就係話我哋每人都有情緒，一定有嘅，個個都有啊。問題係你控制呢個情緒啊，定係情緒控制嘅？哇！呢個好深奧啊，呢個課題。如果你長期都俾情緒帶住走嘅人咧，即係可能即係會有啲影響咗你生活啊，影響咗你將來。直頭係啦，嗱，其實我哋有幾點咧，真係可以同大家分析。嗱，我哋今集我哋講下呢個情緒對呢個人生有啲咩影響，我哋有幾點。咁其中一點係咩咧？我覺得如果最容易影響你情緒咧，有機會係有時做錯一啲決定，你覺得自己好內疚、好自疚，即係好似覺得啊，落咗呢個決定係咪唔啱咧？咁啲情緒就會上頭。都會㗎，因為情緒咧係會影響。如果你個人咧突然之間個情緒係高漲，或者有啲咩唔開心啊定點咧，你個判斷力都會下降。嗱，即係譬如啦，譬如舉個例啦，而家你當你打一份工啦，係，我都好勞氣喎，上司係鬧你㗎喎，咁樣，跟住上頭啦，係咪啊？真係咩乜咁樣啊？咁啊，跟住咧，跟住拍台，咁就唔撈啦。唔撈，我唔撈啊！我而家炒魷魚咁啊，係嘛？就因為嗰下情緒突然間上咗頭，咁一時衝動亂講嘢就講咗我唔撈啦咁樣。唔撈啦。其實呢啲情況其實人人都會發生㗎喎。嘅意思就係你俾上司話你個工作壓力有喺度啊，都會發生。但係如果你一時上頭，突然間話唔撈啦，其實你未揾到份工做啊，即係乎你供緊樓啊，養緊仔。會啊，絕對會啊。成為唔係一時嗰下，有陣時明㗎，有陣時個情緒啊，或者你遇到啲唔開心嘅嘢，或者仔女激嬲你啊，咩都好啦，突然間會有一樣嘢咧係令佢情緒高漲，咁啊上頭，一上頭咧就嗰啲控制能力弱咗，控制自己嗰個情緒咧就大鑊啦，真係控制唔到。呢啲情況會影響好深遠嘅。絕對啦，你講錯句説話都可以係好大鑊㗎。係啊，譬如好似啲朋友咧感情關係有啲唔係，離婚啦，分手啦咁，其實唔想㗎，我知道，但係通常講完之後就分㗎啦，所以真係唔好亂講。咁啊係啊，所以呢個情緒嗰個控制咧，其實都相當之緊要，即係有陣時都要諗一諗點樣控制個情緒。嗱，但係一樣就話咧，其實你落錯決定嘅定義係乜咧？就係當你有事發生嘅時候，就千祈唔好亂咁發脾氣，或者亂咁喺嗰刻因為激氣而作出一啲唔應該做嘅一個決定或者行為。呢個都係嘅，但係你話係咪真係人人都能夠做得到咧？我相信係有陣時咧係難嘅，即係仲要睇下嗰樣嘢當時影響緊你係當時啲乜嘢事咯。其實我覺得咧，人人都會面對一啲情緒嘅問題，不過咧，大家處理情緒嗰個態度同方法係有啲唔同。係嗱，你繼續講啦，你可以。嗱，譬如咧，即係可能即係情緒唔好，其實除咗係你會冇份工或者你會影響心願之外，其實關係上都影響咗好多。絕對係啊！嗱，譬如你鬧我，我真係同你絕交㗎。絕交咁容易？係啊，好容易啊！我啲情緒喺呢刻真係控制唔到。唔係嗱，坦白講啊，呢啲都叫小事啊。即係你話份工咁樣，突然間辭咗，即係講錯嘢咁樣都小事。有陣時咧，你聽過有陣時啲新聞啦，你知啦。即係一個情緒，其實可能係嗰幾秒、嗰10零秒，就真係可能影響咗一個家庭，或者做錯咗個決定，突然之間做傻事又好，咩都好，咁啊好大鑊啦！即係可能係嗰幾秒㗎咋，其實嗰10零秒，突然之間，哇睇唔開，係嘛？而家社會都好多呢啲情況發生嘅，即係情緒唔穩定，跟住就作出一啲唔應該要有嘅行為。係啊，係翻唔到轉頭㗎，有啲嘢好容易傷害你身邊嘅人啦，譬如可能你嘅伴侶啦、你嘅小朋友啦，或者甚至係你啲好朋友，就因為你嘅情緒失控，就會影響咗人哋對你嘅觀感啦。因為有陣時係一句説話啫，有陣時一句説話咧就換嚟可能係好大件事嘅後果嚟嘅，呢個真嘅。所以睇真係要諗一諗，係咪即係需要處理一下情緒咯？另外咧，有時都係點樣講咧？講錯説話好難補救。
正如頭先我所講啦，分手啦、離婚呢啲係真係唔可以講。哇！咁呢一樣嘢就真係影響人際關係咯喎。即係而家人與人之間係啦，因為你有陣時講錯説話，我諗在座各位鏡頭前面嘅朋友都一定有試過，就係有陣時講錯説話，令到你啲朋友或者你啲同事係會有啲唔開心啊！呢個一定係有啊，即係可能say sorry 啊，唔好意思，頭先講錯嘢。但係有啲人好特別嘅喎，係嘛？佢講照講錯喎，但係錯又亦例如同你講 sorry，有啲咁嘅人㗎。咁呢啲係厚面皮啫。唔係㗎，我見到有好多人好特別嘅，尤其是人都好多嘅。一係咧就處理情緒處理得好好，但係咧就好少發脾氣嘅。但係咧當係癲起上嚟嗰陣時嘅佢咧，又變咗另一個人。哦，係啊，好似雙面人咁啊。係啊，咁佢癲咗嘅時候，突然間黐咗線，面目猙獰啊，又發晒脾氣啊，講啲説話好直接啊。到頭嚟你之後問翻佢咧，佢話真係對唔住啦，我講錯。係我識有個朋友都係咁，即係佢嗰刻咧，突然之間可能諗到一啲唔開心嘅嘢，或者係佢過往經歷，突然之間好似撳咗粒掣咁咧，咁就嚟了啦。咁啊突然之間哇爆到咧黐晒筋咁樣嘅，真係會有呢樣嘢。所以情緒影響實在太多。所以如果講朋友之後咧，其實工作影響都會好大。絕對會啦。嗱，除咗嗱，如果你人際關係就可能係傷害咗你個朋友身邊嗰啲人啦。咁啊，你個説話態度啊，各方面咧，可能突然之間你講錯嘢咧，有啲係補救唔到嘅，真係好即係會有長遠影響。咁人際關係固之然啦，咁工作嗰方面咧，亦都會有。你講真啦，你有影響，絕對係咪？你唔想做嘢啦。你興緊嘅時候，我梗係唔。呢樣嘢其實我都曾經試過啦，即係喺呢個公司做嘢嘅生涯裏邊，一定係有試，好多人都試過啦。係咯，不如你心情差就影響個專注力，做嘢都會錯嘅喎。絕對係啦。同埋一樣嘢就係咧，你做唔到，即係效率低啦。咁公司見到你效率低，又係唔掂啫。嗱，好嘅公司啲上司就問你咩事啊？係咪屋企有啲咩唔開心啊？喂，好嗰啲就係啫喎，唔好嗰啲你做咩啊？你今日係咪喂唔炒你㗎啦？係嘛？即係有時做錯嘢係咪先？發脾氣你唔開心，你估你啲上司同啲同事知唔知？一定知嘅。因為睇個額頭啊，嗰啲眼神啊，一嚟就睇到㗎啦。咁咪影響咗你喺工作上面嗰個升職啊，或者對上司對你嘅觀感。絕對會。其實唔好話打工仔啦，老細都係㗎，都係人嚟啫嘛。老細都會有呢個情況，一翻到嚟哇，見到口黑面黑，你知道佢賴嘢啦。即係你賴嘢定佢賴嘢？大家都賴啦，即係佢都話，即係大家都有情緒啦。即係其實應該咁講，其實雙方面都有個克制嘅。即係啲人成日講話 EQ，即係 EQ 係近呢個年代先至突然間走出嚟啊！知道咪呢個？其實情緒控制，因為情緒控制啊，係啊，都係呢啲嘢。其實我覺得係不斷要學習嘅。但係最重要咧，其實都唔係為咗工作，唔係為咗乜嘢，主要為自己。因為咧，如果當你情緒唔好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身心健康都會有啲影響。譬如好似我識得一啲情緒病患者咧，即係唔好話去到咁嚴重要食藥先啦，即係可能你都未曾處理到自己情緒，佢各方面都會有啲唔開心啊。譬如你會覺得焦慮啦，你會覺得容易俾人激嬲啦，會越嬲啦咁樣。其實對於你嚟講都唔好，甚至乎有啲人咧，當你情緒好唔開心嘅時候咧，瞓唔到覺啦。咁瞓唔到覺，自然就頭痛咯喎。咁頭痛之後點啊？咁你所有成個身體啊、免疫力啊都會差咗，因為你唔夠瞓啊嘛。失眠啊嘛，我試過啦。你有試過？一唔夠瞓就慘㗎啦！即係有時遇到啲唔開心嘅嘢。你有遇過唔開心嘅嘢嘅咩？哇！人嚟㗎嘛，點會唔會咧？咁你本身你都處理得幾好嘅。有啲就控制到嘅，有啲始終都係會有啲唔開心。唔開心嘅時候，一瞓唔着咁啊麻煩咯。因為你個身心身體都唔會好，一定係唔好。你會慢慢變差㗎，係心情係影響得好緊要㗎。好似有啲患病嘅朋友啦，佢嘅心情積極啲啊，健康啲啦，佢自然個病又快好啲㗎喎。呢個肯定啦。你個心情嗱，曾經有個個案咧，就係咧，即係有個朋友咧，外國㗎呢單嘢報咗新聞。佢係患咗癌症。咁啊，患咗癌症咧，佢就一來就冇乜錢醫啦，二來就係佢決定唔醫。咁唔醫咧，佢就索性仲行得走得，佢就索性同啲朋友咧環遊世界，將所有嘢賣晒佢，全部，因為都自己有病啦，都唔知擺得幾耐，咁啊心情就係放開佢出去，去到任何世界各地，一路玩，心情開心，有得食，玩就玩。結果佢個病竟然好返。呢個個案我都曾經一個，呢個係真人真事嚟嘅。我有個朋友真係唔知，我啲公司同事嚟嘅，咁佢咧喺
15年前度咯。嗯，咁啊發現佢有肺癌。哦，咁但係咧發現咗肺癌之後咧，嗯因為當時咧10幾年前嘅癌症嘅治療咧，同而家有啲唔同。即係而家又多咗免疫治療啊，多咗好多啲標靶啊，即係嗰啲治療。但係當時嘅佢咧，佢就決定唔做任何治療。哦，有啲人係我好奇咁噶，怪。咁佢可能又係初期啦，咁可能我唔想做任何治療啦，我係用翻我自己，總之開開心心誒，好話唔好聽，好似頭先你個 friend 咁啊。有一日嗰個唔係我 friend，哦，你唔係你 friend，即係有一件咁嘅事，有一件乜事，係啊係啊，係啦。咁呢個真係我個 friend 嚟，即係佢用翻一個積極嘅態度，見到啲朋友啊，同屋企人共聚，因為佢覺得自己唔會好耐命嘛。其實心情真係好緊要。但係而家15年啦，佢仲好健康喺度啊，你都估佢唔到㗎，佢係冇做過任何治療。咁但係亦都真嘅，有啲人決定唔治療，有啲真係中途真係走咗。但係咧，呢個係一個奇蹟咯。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啦，即係其實應該咁講，你個心情咧真係影響緊整體好多嘢嘅。最直接就係身體啦，肯定就係。咁啊，其實你心情好啲、開心啲、笑多啲，你嘅身邊嘅人咧都會感受到，同埋對你都會好啲。咁整體各方面嘢好啲嘅時候咧，你自自然然你個情緒咧就會開始釋懷、嗱，我哋又放鬆咁樣嘅。嗱，我哋又自己諗一諗，究竟我哋有冇俾情緒去處理過？你有冇啲個案可以分享下？即係譬如有啲情緒令到工作咯，嗱，工作嘅其實係最直接嘅，即係有陣時有工作壓力咧，係令到你個情緒咧係會真係有啲頂唔順。有陣時多嘢做到係一個點啦，又或者係當時有啲工作係好複雜，你係做唔到，咁跟住你會諗解決方法，你作諗唔到咧，人哋又啲老細又嘈你啦，咁呢啲係一個無形壓力嚟嘅。咁又係家庭啦，家庭以前我湊小朋友其實都係一個無形壓力嚟嘅，都係一個無形壓力。咁呢啲嘢咧，其實係個即係以前個情緒個管理唔係咁好咧，就好似成日發脾氣。咁啊發脾氣啦，咁跟住就會真係影響到你屋企人啦各方面嘅。咁而家就真係人大咗咧，就會開始有啲嘢放鬆同睇開啲，真係睇開啲放鬆啲。咁跟住盡量諗一啲即係正面積極啲嘅嘢，一定會有解決方法嘅。咁啊，即係你嗱坦白講，你好係一日，唔好係一日。咁有啲嘢咪放鬆啲，咁跟住咪去積極面對咯。咁又講真，好一日唔好一日，咁呢樣嘢就即係應該開心去面對每一日。即係我覺得每一個人咧，面對情緒嗰個處理方法都唔同。係。咁我覺得就可以咧，即係俾自己多啲嘅朋友啦，多啲嘅抒發一下情緒啦，或者多啲嚟睇我哋嘅節目啦，係咪？咁唱歌啊，即係大家唱下歌啊，即係你令到你自己嘅情緒要平穩啲。仲有一樣嘢，當你情緒唔好嘅時候，你千祈唔好同一啲情緒唔好嘅人走埋一齊。哦，呢個肯定係嘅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啊。遠係咩咧？佢幫唔到呢件情緒。係因為佢更加會負，一負能量撞埋負能量就更加負，負就唔係得正啊，負係更加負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每個人都有情緒嘅，即係我都有，我都有嘅。我都曾經試過咧，都幾癲嘅。即係咧，有時都即係喺個刻，好似人話齋，每個人都有個掣噶嘛。不如你撳着咗我個掣咧，我就真係好有問題啦，情緒就會癲出嚟。撳邊粒掣？即係唔知㗎。睇下當時嗱，我係嗱以前咧，我未曾做我而家呢個行業之前咧，我係酒店業出身嘅。係。咁咧以前咁多係啦，好多人嘅時候咧，我哋做一啲嘅，譬如 banquet 嘅嘢，即係啲宴會啊，或者一啲餐廳嘅嘢，或者啲 sales 嘅情況，我哋喺酒店行業裏邊一啲 catering service 嗰啲咁樣，咁你總有遇到啲客係特別啷嚟嘅。其實服務業就一定係啊，唔係淨止酒店㗎啦。以前我後生咧，我都幾唔識得處理嘅。係。但係咧，我都起碼識得離開嗰個場，因為太多唔同品種嘅人。好離譜嘅人又有啦。有啊，絕對有，絕對有。即係我以前我都幾衝動嘅，但係咧我都學識一樣就離開咗個環境咯。即好似我有一次試過喺一個餐廳，嗰間餐廳有200嘅人可以坐，一間 fine dining 嘅一地方。咁有一個客係好無理地咧，一定要坐喺泳池邊。哦。咁好啦。咁冇位咁點咧？唔係喎，嗱泳池邊嘅意思，譬如而家我哋窗後邊呢度都係位，有第一個張台、第二張台、第三張台。佢要加張台係嘛？佢唔係，佢譬如好似第一張台啱啱啲人走咗，咁第二三張台都已經擺好位㗎咯喎。哦。但係點知咧，佢咧話我唔坐第二、第三，我一定要坐第一張。哇，咁都得㗎，包場咯叫佢。咁跟住唔係呢個，咁跟住我哋做服務性行業，即係當時咧，我係嗰個
所謂餐廳嘅，係即係叫做都叫做嗰啲叫咩負責人啦。係咁我就忍住嘅，我話你等一等，你可唔可以坐低第二張台先？明嘅，成個都係依家你窗後邊全部都係泳池嚟㗎嚇。係我話你可唔可以坐低呢張？我執好呢張台先至幫你轉台。咁唔得，你快啲啦咁樣，你快啲啦。你都高級酒店嚟喎，有泳池係啊仲有餐廳，仲要池邊喎。係啊，即係當時嘅我咧，我就一定係控制住我嘅情緒，就幫佢處理咗啦。到佢坐低咗，深呼吸。到佢坐低安頓好之後咧，係咁我就行入去廚房啦。咁我哋餐廳行廚房咧就兩道門嘅，第一道門拱開咗，即係鬧閂埋咗；第二道門一拱開我就鬧啦，鬧晒。係啦，誒正常嘅。但係當時咧好好笑嘅，當我朋友就鬧嘅時候咧，咁身邊有好多你知一個大嘅餐廳有好多廚房啊，啲阿姐姐啊咁樣，你話咩事啊咩事啊？笑嚟，好未見過你咁樣嘅喎，我冇啊，而家由嚟舒緩一下先，孤單下自己情緒。因為我有個同事啊，以前係一發脾氣啊，有破壞性添啊。哇！打客咁唔得。唔係打客，係喎。以前咧酒店業咧有啲叫栽玻璃碟，即係嗰啲上餐嗰啲碟啊，一隻隻嗰啲大嗰啲table plate，即係我哋上我哋叫大盤啦，即係主要嗰個，譬如嗰個牛扒會有隻大啲嘅碟嘅。係。咁嗰架車咧就有4棟碟喺度。哦。即係架車可以擺低度，要洗完之後喺度晾乾啦。咁呢個同事咧係好離譜嘅，發脾氣咧佢就好叻嘅喎，揾塊毛巾打爛碟，擺喺嗰隻碟面一錘打落去。哇！唔緊要，賠錢咪得咯，咪由佢打咯。爛幾多隻？咁咪俾賠錢咯，每隻50蚊咪逐隻計咯。酒店呢啲就揞咗佢，就唔會通知。咪有冇揼都得㗎。咁佢就會俾經理捉入房，就話你唔可以再咁樣啊，可以再咁。但係真係有啲咁嘅衝動啊。但係呢啲有少少危險性喎，有啲攻擊性喎，佢會真係有機會。其實即係呢類咁嘅情緒啊。就係你頭先講到關係上咧，都有一個問題咧，就發生喺我個朋友。係。咁佢個先生，你都幾多故仔？佢先生有少少躁狂嘅，一飲醉咗咧。呢樣嘢我身邊有啲朋友都係咁，真嘅躁狂打老婆。翻到屋企咧，佢個女嗰時仲好細，係佢打爛個窗，係一錘打落個窗嗰度。咁當然即係呢啲咁嘅窗係嘛？冇咁大，呢啲死咗啦。即係嗰啲咧，有譬如屋裏面有啲拱開。哦，即係邊啲細塊啲係。佢就打落去打爛咗，係嚇到個女同工人咧都。咁唔得喎。咁即係爆樽就係呢啲嚟。掉杯啊！咪掉杯爆樽咯，呢啲咪屬於掉杯爆樽。有個 case 仲特別啦，有一個朋友仔結婚啊，其中一個男仔飲醉咗，真係打人。哇！咁唔得喎，呢啲報警咯，可以直頭。唉，即係有時咧，即係情緒嘅管理係好重要咯，所以大家咧，即係唔好忽視呢樣嘢。呢樣嘢好緊要，所以其實真係要控制，即係嗱，即都有嗰個有陣時講即係。我哋唔好講控制咧，即係夾硬嚟嘛。我哋睇下點樣處理。處理係啦。即係我成日都覺得，到對你好嬲好啦，突然間上腦嘅時候咧，真係停一停幾秒，深呼吸，冷靜一下先。你點都要冷靜下，如果唔係咧，換嚟嘅後果可以係好嚴重。所以咧，尤其是頭先你嗰啲有暴力傾向嗰啲朋友，真係好大件事啊！真係。我都俾佢冚咗。可以，喂，命案就咁樣出嚟㗎啦，有陣時真係㗎。同事好熟㗎啦，我行埋去只係關心佢一句點啊，冇嘢啊嘛，佢就一巴打落我。哇，唔係啩？係啊，咁即係好嚴重喎。以我當時嚟講嘅我咧，我其實都幾衝動㗎，但係我冇打翻佢咯。即係我見到佢咁樣情況，哇！冇聽你提過喎呢樣嘢，撳低佢咯，一個婚宴上面嘅。因為當日我係咯，仲要婚宴喎，你仲要司儀添。係啊，咁哇，係嗰日嘅即係我係司儀，咁啊佢飲住。咁你冇晒 mood 啦，肯定。咁冇啊，都尾聲㗎啦，係啊，已經差唔多咧，食到尾聲。咁佢就話聽到嗰邊好嘈，咁我就嗰班都熟嘅，咁我行入去就問佢發生咩事，我只係問咗佢發生咩事，飲醉咯。飲醉係一個大問題嚟嘅。飲醉，所以即係情緒控制咧，唔係係人都有，但係咧，我成日覺得一樣嘢就係唔好令到自己處於一個咁差嘅環境。呢個肯定啦。總之應該咁講，個腦咧就係控制你全身啊！即係如果你個情緒、你個腦搞到你亂晒大龍咧，咁你啲手腳嗰邊又控制唔到自己咧，你把口又控制唔到自己咧，咁就大件事。係啊，成日仲有好多想分享同大家，唔係想同大家分享下㗎。因為有啲 case 咧係好特別。你可以講多兩個都得喎。嗱，有一個 case 咧又係一個情緒處理嘅問題。原來有啲人飲醉咗又好乖嘅，
就會係有啲講英文咯，我識得我啲人會講英文嘅，啊講法文講英文，我都有啲 friend 係咁啊。即係你講國語啊，真係醉醉咯，係啦，OK 嘅，呢啲好好笑添啊。好笑，但係有啲人醉咗啫。嗱，有啲男仔女仔都會嘅，醉咗又多手多腳啦。係啊，捽下你摸下你係有嘅喎。係呢啲成日都有啊。咁你有啲咧就係飲醉咗咧就掉杯啦，或者你同佢講句佢又發癲啦咁樣。其實好多呢啲人嘅，但係有啲人飲醉咗好特別嘅喎，佢有啲破壞性啊，佢會打落屋企嘅廁所。咁所以咧，就大家都要小心啲。係啦，我識得有個朋友係咁。係咁處理情緒方面咧，大家要小心啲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只需要咧，希望咧，無論點都好，發生咩事都要先停一停，係啊，諗一諗。咁咧，我哋下一集就同大家講下點。唔係，我想講多樣嘢咧，有一個情緒可以令到你放鬆咧，其實唱歌幾好。哦，所以我就話下一集同大家分享一下唱歌係幾好，點樣可以控制到自己嘅情緒同埋穩定到嘅情緒嘅方法。係啦，嗱，今集就講影響，好，我哋下一集就講下點樣去穩定，點樣去放鬆，點樣去解決，或者好多好得意嘅事件會同大家分享㗎。希望大家繼續留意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，下集再見。好，下集再見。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如果喜歡我哋呢段片嘅話，就幫我撳個 like， 對我哋嚟講就係最大嘅支持啦。如果喜歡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頻道嘅朋友，請你訂閱我哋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次出片嘅時候，你哋就會知道，同埋會通知你㗎啦。